Hello，又係我Anson。今日呢，就係華家沙集講嗰一日，打風10號風球，咁做乜嘢呢？梗係好書推介啦！我哋一齊開始睇啊！今日呢，我哋嘅好書推介就係小雞到外婆家。今日天朗氣清，小雞雞嘅爸爸媽媽帶佢哋去咗外婆屋企啊。點解呢？原來今日係大日子啊！小雞雞嘅表弟表妹今日出世啊，所以爸爸媽媽呢就諗住去探下呢啲新生嘅 BB。去到外婆屋企嘅時候，爸爸媽媽將一啲小雞雞物品交咗俾外婆，然後就話啦：媽媽，今日麻煩你啦，睇住佢哋5隻小雞雞。外婆就話啦：冇問題，你哋放心出門啦。嗱，攞埋呢啲車厘子做賀禮送俾佢哋啦。接接接接，耶！嚟到外婆嘅屋企啦。哇，5隻小雞雞好似放假度假咁啊，睇落好似好開心喎。其中一隻小雞雞就問外婆啦：外婆，我哋今日要做乜嘢啊？問得好好啊！大家今日一齊嚟摘車厘子啦，即係我哋講嘅櫻桃啊！摘落嚟嘅車厘子要載喺一個籃嗰度，載一半就夠㗎啦，知嘛？知道。知道。好，摘完車厘子之後呢，你哋就過嚟摘呢啲葉啊，呢啲，我俾多一個籃你哋，啲葉呢要載滿滿啊，知道未？知道啦。知道。試下啲車厘子好唔好味先？飲飲飲。佢哋一路摘一路摘，車厘子摘咗半籃，跟住啲葉呢就摘咗一整籃，冇錯啊！跟住小雞雞呢就翻去外婆嗰度啦，然後佢哋同外婆報告：終於摘完啦，外婆。好啦，辛苦你哋啦。咁而家將啲車厘子同埋啲葉一齊攞入嚟廚房啦。好，我哋要做嘅嘢呢，就係將啲葉子擺落啲水度煮喎，煮好咗之後呢，就會變咗好好味嘅果汁啦。咦？葉子嘅果汁？係啊，冇錯啊，呢啲呢，就叫做一種叫紫蘇嘅葉啊。煲完之後，嗰啲汁呢，就叫做紫蘇汁。好咯，完成啦。我哋隔開啲水同啲葉，啲葉我哋到時就唔要㗎啦，淨係飲啲紫蘇汁。好啦，哇，完好靚嘅成顏色啊！係啊，紫色㗎。喺等緊紫蘇汁變涼嘅時候，大家呢做啲咩好呢？我哋一齊嚟做點心。咦？我哋一齊要做咩點心啊？首先，我哋將啲水加入啲糯米粉嗰度，要慢慢加啊。然後好似外婆咁，你睇下，將佢搓下搓下搓下，跟住呢，佢就變成麵團咁樣。接接接接，係咩嚟㗎？接接接接，好得意喎！係咩嚟嘅呢？係啦，我哋搓咗一個大麵團之後，將佢搣開一小粒一小粒，
然後每一嚿都搓成圓形。你哋識唔識啊？哇，係湯圓啊！我識，我都識。要做好多好多嘅湯圓啊！哇，做咗好多湯圓啊！然後呢，係咪就咁食嘅呢？梗係唔係啦！我哋嚟緊就要將佢煮熟佢啦，煲滾一煲水，然後一粒一粒咁樣逐粒放落去。小雞雞，你哋知唔知點樣叫做熟啊？一落去嘅時候呢，佢生嘅時候係沉嘅喎。接，我知，浮嗰陣時就係熟嘅啦。哇，好聰明喎！係啊，原來糯米粉抌落水嘅時候，嗰個麵團係會沉㗎。一熟咗之後，一粒一粒咁浮起，證明佢哋已經食得㗎啦。咁當佢浮咗上嚟之後，我哋就撈佢上嚟，放佢入啲冰水嗰度等佢凍。好，而家就做呢個步驟啦。好想食啊！好，跟住呢，下一個步驟，我哋就用啲湯羹，每人一隻小湯羹，跟住每人俾你哋一隻香蕉，將佢切下切下，切做細細塊。你哋識唔識啊？我識，我都識。好，咁將啲材料所有嘢都擺喺呢張台度先。我哋有啲乜嘢啊？有湯圓，係啊，有車厘子啦，仲有香蕉啦，有蜜瓜啦，有蜜瓜，係啊，仲有好甜嘅糖水添啊！冇錯啦，將佢撈埋之後，就做咗一個好美味嘅甜品啊！我哋有1、2、3、4、5碗。哇！大家一齊做嘅水果湯圓完成啦！好啦，大家盡量食啦，唔夠嘅話再添多1碗咯。仲有，外婆做咗嗰啲紫蘇汁，你哋都試下啦。好靚喎，紫色嘅喎，名副其名，紫蘇汁紫色嘅。開始食嘢啦！湯圓好 Q 啊！Q 即係咩？好彈下彈下，好味係咪啊？紫蘇汁好冇味啊？都好味啊！又要飲多啲，食多啲。外婆都斟咗好多杯。係喎，有幾多杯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。好，差唔多食完啦，個個都飽飽。咦，外婆啊，今日爸爸媽媽係咪去睇小雞寶寶啊？冇錯啊！今個朝早，你哋嘅表弟表妹出咗世啦，所以要探佢哋。好啦，攞啲相簿俾你哋睇啦。你哋知唔知道呢張相上面嘅小雞寶寶係邊個啊？係我哋啊！咦？咁呢張呢？接，呢個係邊個呢？就係你哋嘅媽媽抱住小雞寶寶，就係外婆我啦。咦？媽咪以前都係咪小雞寶寶啊？冇錯啊！每一隻雞細個嘅時候都做過 BB 㗎，所有都係由小雞寶寶長大變成母雞同埋公雞㗎。呢個時候爸爸媽媽返嚟咯喎！Hello，我哋返嚟啦！歡迎你返嚟啊！小雞寶寶佢哋點樣啊？佢哋好得意啊！同埋大家收到嗰啲車厘子都覺得好開心啊！咦？小雞好似有啲問題問媽媽喎。
媽咪，你係咪以前都係小雞寶寶㗎？梗係啦，我都做過小雞 BB 㗎。無論係爸爸或者係外婆，所有人細個嘅時候都係小雞寶寶。嚇，連外婆都係？梗係啦，其實我一開始都係小雞寶寶嚟㗎，然後一日一日咁樣長大，就變成今日你哋個外婆啦。啱啱出世嘅小寶寶瞓得好冧，好甜啊！下一次不如大家一齊去睇小雞寶寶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拜拜。拜拜。